今日呢條片呢係記錄翻呢先生幫朋友啲畫啦畫作咧提翻一啲字嘅。咁呢一對彩雀咧，咁我哋就送咗2個字俾佢，咁就係靜語。因為你睇佢哋都係好細細啫喺度傾緊偈啊嘛，係咪？咁咧佢寫之前咧都會練習一下嘅。咁希望咧做寫畫嘅呢位朋友都會覺得呢一對字啦，呢對靜語咧可以襯得起佢呢一對彩雀嘅畫作咯。咁咧近期咧喺我屋企咧就熱播一首歌，咁首歌咧就係這是愛啊。咁之前咧都有一條片啦，就拍咗佢係喺一個卡拉 OK 比賽裏邊啦，就唱呢一首歌嘅個記錄咯。咁都講下呢一首歌啦。咁呢首歌這是愛咧係一首電影嘅主題曲啦。咁我諗後生啲嘅朋友咧就會知啦，咪就係早嗰排嗰套爸爸嘅電影嘅主題曲咯。咁咧嗱，我要話翻俾你聽喎，其實咧呢一首歌最早咧係喺1981年嘅時候嘅一套片啦。嗰套片咧就叫做《胡月的故事》嘅一個主題曲嘅。咁呢首歌咧唱嘅原唱者咧就係泰迪羅賓先生啦。咁一首歌咧其實可以跨越2個世紀啦，喺2套唔同嘅電影都可以選用咧。咁唯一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呢首歌都真係好好聽啦，同埋裏面個歌詞咧都係好有意思嘅。咁歌詞唱乜咧？呢度就唔講啦。如果係想知有啲咩歌詞咧，咁可以睇翻之前有條片啊，佢唱，因為都差唔多都聽到晒所有歌詞唱緊乜嘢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又可以去嗰度睇下啦。咁其實除咗呢個寫是愛呢一個寫咗之外咧，咁其實佢都仲有另外一幅畫咧，係幫朋友寫咗嘅。咁今年咧就蛇年啊嘛，咁朋友咧就係畫咗一幅蛇嘅圖畫啦。咁蛇有啲咩好寫咧？咁呢條蛇咧就畫得好栩栩而生嘅。咁我哋咧就送咗2個字俾佢啦，咁就係蛇母啦。咁蛇母就代表咗咧，即係蛇咧係好有活動力噶嘛，係咪？咁希望咧係啦，寫畫嘅朋友又會中意啦。咁我哋都係希望去分享多啲關於寫字嘅影片俾大家嘅。其實都想知大家係咪真係中意睇佢寫字喎？如果係有啲咩 comment 嘅，喺 comment 度留言啦。咁我今日條片完噶啦，拜拜。